大家好啊！今天是9月17号星期三，星期二，差点讲错，星期三是放假的，同埋今天是中秋节。咁啊，先祝大家中秋节就人月两团圆，今晚就一起赏月啦，系啦，同埋今晚大家一齐可以同屋企人咧食餐饭咁样啦。咁啊，系啦，咁啊，讲翻个市先。今日个表现亦都叫做唔差啦，系咪？因为都升200几点，咁啊，不经不觉个市又去翻17600点到呢水平嘅位置啦。咁但系有一个问题，就个成交量咧。你看到過去這兩天的時間都不多的，今天就叫做多一些，因為今天有一 隻美的上市嘛，還有可能有些資金也都是要一步處定，可能你有當聯儲意識之後大家覺得可能市會好旺一些的，所以你看到、科技股啦，看到、地產股啦，全部都有些比較好的表現。不過咁樣講法啦，成交量低咧，其實呢樣嘢就可以話係必然嘅事，因為某程度上其實大家都知道噶啦，冇咗筆水，即係冇筆水嘅時間咧，其實你又預咗嗰個嘅成交量一定係會 N 啲嘅。咁有朋友問話成交量會唔會太過低咁樣啦？咁啊冇嘅，咁你始終個市其實個變數亦都真係好大。即係同埋如果你講翻今個星期嘅時間，其實大家諗一諗啫。今個即係講緊係今個星期，大家要叫做面對住嗰啲嘅變數，其實都難估嘅，係真係難估嘅。咁有朋友留言都話美國減息半厘嘅話咧，仲大鑊。咁我從呢一方面先同大家即係講翻嗰個情況先啦。因為如果你又睇聯儲局方面嘅話咧，我點解成日都強調就係話減四分之一厘，唔係減半厘咧？因為減四分之一厘嘅時間咧，你有得走賺，因為樓簡單啫嘛。你減0.5厘，咁但係之後嗰個嘅狀況可能係不似你預期嘅，咁你變咗到時你嗰、那個你可以做嘅空間咧，其實你唔大。嗱當然啦，有啲講法就係話即係佢似係出猛招啊嘛。咁但係個問題係你而家呢一刻個經濟狀況係咪要逼你咪要做去逼切性就係話你唔出猛招咧唔得咧？其實。我又不覺得是喎，因為有時你出咗猛招之後咧，會唔會係嗰啲叫係嗰啲叫咩啊？物極必反啊！即係可能同你嗰個預期有個即係出嘅狀況啦，係你更加之差咧，唔清楚嘅。咁但係你減0.25厘嘅話咧，變咗就係話你減完之後，你再逐步望咯。即係可能其實嗱，其實我有咁講法啦，減0.25厘咧，唔係減完呢一次之後，你下次唔減啊嘛。咁你可能你當啊，我哋點陣圖。你未可能當減2至3次咯，咁起碼變相之下，如果你計翻條數嘅話，即係 total 你都可能減0.75厘嘅，或者0.5厘嘅。咁但係你有個狀況可以睇啊嘛，即係如果你假設你話，到時可能唔係咁差嘅話，你咪可能減0.5厘或者分2次減咯。咁你覺得係真係差嘅時候，你咪可能減多次咁樣咯。咁但係如果你一旦呢一次出咁重招嘅時候，咁你到之後你真係要再改嘅話咧，難嘅，同埋。雖然個市場而家好似有啲叫 price 先咗你減0.5厘啫，但係大家都明白㗎啦，即係市場嘅嘢，即係隨時入去 up 嘅，即係咩意思呢？就係話，咁你而家呢一刻你話減0.5厘，可能你說係回應市場嘅嗰個嘅睇法，但係就會有人會話，係咪因為個經濟好差，所以要減一次要減咁多啊咁樣咧？所以你今次咧，其實對於聯儲局嚟計，你減得少咧，又會俾人話。減得多咧，又會俾人話。咁你其實點樣做法都好咧，一定有啲人會唔滿意噶啦。咁但係好似啱啱提入到噶啦，你減0.25厘嘅，咁你咪可能你嗰個點陣圖嗰方面，你咪可能你話可能預計兩拍嘅會減2至3次咯。即係呢個我覺得係最好嘅方法咯。咁係啊，咁有啲講法直情話去到話咩？有啲民主黨嗰邊話直情話佢減0.75厘嘛，今次咁嗰啲就真係完全都唔使理噶啦。咁所以就減0.25厘啦，按道理，我覺得係喺呢間當前嚟計嘅話咧，一個市場最容易接受嘅方法。0.5厘，我真係唔覺得有咩需要嘅，真嘅。咁但係對於美股嚟講嘅話，又冇乜嘢啦。咁但係對於港股嚟計嘅話咧，其實今日嘅時間好多股份都真係可能炒住啲因素啦，彈咗上去嘅。咁包括啲黃金股啦，包括啲叫做啲息口敏感股啦。咁所以如果你減0.25厘嘅話咧，其實你話星期四翻落嚟嘅時間啦，有機會個市會有可能有機會有一啲嘅震盪嘅。咁但係又放心，因為如果你睇翻港股呢方面嚟計嘅話咧，其實而家某程度上啦，都係好視乎翻就係話呢個
內地個 A 股啊嗰個表現。咁啊 A 股就停咗兩日市啦，咁聽日就復市嘅。咁啊復市之後個表現如何？對於你話星期四嘅港股咧，嗰、那個參考作用都真係比較大。咁啊，所以再望一望先啦。咁啊，但係除此以外，我成日都話噶啦，呢一個禮拜我最關注、最擔心咧，都係日本央行究竟搞邊科。所以係啊，我會覺得先睇一下日本央行嗰邊，即係過幾關啦。先睇下 A 股聽日究竟個表現係如何啦。咁第二就睇下聯儲局議息會嘅結果。咁啊，當然星期四都仲有一日俾大家去睇定啲先嘅。咁我雖然星期四五放假啦，但係又係啦，但係我都仲會出席嗰啲電視節目度嘅，因為其實我放假都純粹係想請假啫咁樣啦。咁啊，但係咁啱咁巧咯，又我之前又冇諗過係喎議息會議喎咁樣咯。咁但係就係咁嘅情況咯。唔係如果即係啲咩問題嘅話，我都可能會喺即係拍短啲咯。如果即係可以時間容許嘅話啦，咁但係睇下點樣先啦。如果個事冇乜特別嘅時候就唔特別拍片嘅啦，係咁樣咯。咁啊，但係 anyway 點都好啦，留意一下啲央行嗰個狀況。咁至於股份方面嘅話，我見有啲朋友都有啲問股份啦。咁老鋪黃金咧，我就冇乜研究嘅。咁啊趁呢、這個呢幾日嘅時間啦，或者我都可以望一望佢啲嘢啦。因為我哋知佢都係啲類似都係啲新股嗰類啦。咁上次第一日嘅時間佢邊係好嘅，印象中好似係。咁但係冇乜特別插條數嚟睇啊。咁啊呢幾日可能我會插一插嚟望一望啦。咁啊，另外就睇下先，另外就啲股份答大家先啦。因為有個朋友問條問題，我都想再即係最後嘅時間啦，解答翻嘅。咁另外就朋友問呢、這個話3690，咁冇啊，揸住先咯。你見啲資金今日都有啲追堆追翻啲科技股嘅，咁佢應該都頂得住嘅。咁啊，揸住佢先啦。咁120蚊有貨，都同而家現價唔係差好遠嘅，咁揸住佢先啦。咁啊，但係有朋友問呢、這個8283。呢、這個就係借呢個西部水泥，咁啊呢啲就弊啲噶啦。其實水泥板塊咧，就個表現你睇翻就算最好嗰只都好啦，即係安費可樂都好啦，表現都係差嘅。咁啊，但係冇辦法，因為佢哋做嗰啲業務其實都好同呢個樓市咧息息相關。咁啊，同埋呢個一啲基建嘢。咁但係你見今年咧內地嗰啲嘅呢方面嘅投入啦，其實都唔好嘅。咁甚至乎你見之前嘅時間，樓價都仲係跌落去嘅時候咧，都嚟探呢個內房股啦，加上咧呢一啲嘅水泥板塊，咁所以唔開呢只嘅咯，呢只唔特別 buy， 即係如果你中意水泥板塊嘅話，倒不如你揀翻只安費可樂好過，安費可樂係真係最穩健嗰只咯。咁啊，至於呢一隻南哥壁嘅話咧，就1878咧，我都唔睇嘅，我直情即係煤炭股我有研究啦，但係南哥壁我唔睇嘅。因為對於我嚟講，呢啲第一唔係啲主流股份，第二係呢一隻嘢個波幅都好勁。呢一隻同另一隻嗰只叫永輝焦煤咧，之前好似1733啊，都係真係好浮誇啊！嗰只逆大中啊 ，sorry 逆大中。咁啊我都唔睇呢啲嘅，呢啲太過誇張。有隻仲其實仲有一隻㗎，有隻975嘅，都係好發嘅。咁我都唔特別啊，975咧，好似係錯嗰只係叫做係夢咩？好似係咩咧？都是焦煤那類的，我不 buy 這些股份，所以這些你要選的話都選一些正正常常的會好一點。但是煤炭板塊啦都不見得是好了，現在因為沒辦法，資源類呢特別是發電這些呢，大家一怕那個經濟狀況的話，他們都選不定，所以真的沒辦法。有朋友問就是380中鐵前景和長遠收息 OK 先回答你後者先。長遠收息不 OK， 因為這類板塊其實都未必是一些可以說即傳統上我們說的收息股，這些都未必是。但是中鐵呢，其實這些呢就好看內地那個叫在鐵路運輸那些這一類的那些發展那些東西啦，其實都慢了下來的。所以你看得到呢，其實呢這些板塊的表現呢，即是它加上那隻的中車那些表現呢，其實都差的，都差的。咁所以我覺得呢板塊就唔特別好咯。同埋如果你收息嘅話咧，大前提你個業務要穩定。咁但係中鐵就似乎嗰個業務狀況啦，都唔算話真係好穩定。咁所以如果你要揀嘅話，我寧願都係嗰句啦，化繁為簡啊，揀翻只呢個中移動咧就最好，唔使煩。咁再答埋呢位朋友問題，就係話個股市幾時可以苦盡甘來？嗱，其實咧如果大家有去聽我講座，每次講座的話，我都講一個 point， 就是為什麼港股的表現
即係過咁過呢幾年嘅時間啦，會比較差。即係你見好多地方其實就不斷可能創過高位啊，或者今年年以來嘅時間表現都好嘅。咁但係點解你見到個港股表現係咁可能比較不濟啦？即係我諗或者差，直接講差啦。咁呢個原因大家其實可以自己諗一諗嘅，諗下嘅。咁但係如果你係要我個諗法嘅話咧，我會將佢同兩個因素有啲關係。第一就係 A 股，即係因為而家港股同呢個 A 股個關聯度啦係比較高噶嘛。咁你 A 股表現都係麻麻地嘅時間，其實你港股表現咧都唔方好多去邊。咁你呢個都可以話係今年以嚟其實你見得到點解個股市比較麻麻地嘅原因啦。咁你同埋一樣嘢嘅，你睇成分股就知噶啦。成分股今年嗰個表現好多股份咧，即係當然你可以話啦，美團、騰訊，咁呢啲表現係 OK 嘅。即係如果你以翻今年嘅時間去表現嘅話啦，咁美團都好似升咗差唔多五成嘅添，表現一啲都唔差。但係個問題就係話，我哋有更加多嘅股份個表現咧好曳。咁你睇翻好多股份啦，好似藥明嗰啲咧，其實嚟講係跌緊六成幾七成嘅，今年以嚟。咁同埋上一次講咗啦，我都有 show 過張 slide 就係話咧。如果統計翻由這個叫係藥明啦，做成分股嗰一刻開始計嘅話咧，佢個股價同而家比嘅話，跌咗差唔多九成咁滯。佢當時嗰個價咧係160几蚊嘅。咁你諗下，其實點解？即係因為你 A 股唔得啦，咁啊同埋中美關係之下咧，就令到呢啲嘅股份變係差上加差咯。咁呢個係其中之一個原因啦。第二就係話，其實今年過去呢一年嘅時間，好多嘅地方，即係你見好似台股啊、日股啊、美國嗰邊啊，嗰啲股市咧，blink 白冲上去嘅。咁點解咧？因為人哋有一啲叫係當差嘅概念，就係、是、AI 概念。咁但係你相比翻，你話香港呢邊啊，有冇一啲 AI 概念嘅股，或者係一啲嘅即係比較我哋話叫強嘅呢一批 AI 股份咧？你唔好同我講話商湯係，即係商湯真係你諗下一隻氣場要虧損嘅股份，喺我眼中我根本上都不值一提。咁但係你見人哋嗰啲 Nvidia 啊、Microsoft 啊嗰啲全部咧。blink 白衝上去，台積電又係啦，係咪？咁日本有一隻8035，嗰隻係東京咩即係科創電子咁樣，都升得好勁。咁所以其實你可以話咧，人哋個市場咧有呢啲個係炒作嘅一啲嘅誘因嘅憧憬啊。我成日都話噶啦，即係炒股又好啦，投資又好啦，最主要講啲咩咧？就講你有冇憧憬，有冇商機。咁人哋咪有咯。咁但係如果你冇嘅時間，你個市場咪自然咧，好似爭啲咁樣咯。咁而全球嘅資金而家近呢一兩年嘅時間就全部咧都係投入去呢啲股份身上，咁所以點解人哋嗰邊咁好，我哋咁差，其實有一解嘅。咁但係你話點樣苦從甘來？暫時都答你唔到，因為呢個翻而家港股裏邊即係或者成分股裏邊啦，嗰啲嘅表現比重比較大嘅咧，其實都係金融股啦、友邦啊、匯控啦，跟住科技股 ATM 啦。跟住另外就係中移動呢一啲啦，咁中移動穩陣咯，但係中移動嗰啲係已經冇高增長噶啦嘛，即係你個股價唔會有啲咩好大嘅衝勁啦。咁你靠銀行股又係嘅，銀行股又唔會好勁嘅，仲要而家減息周期。咁你話啲科技股 ATM 冇錯嘅，咁啊表現就即係騰訊啦、美團份業績啦，第一季上半年 OK 嘅，咁但係只係 OK 咯。同埋當大家一擔心我哋經濟狀況嘅時候咧，呢啲嘅股份都冇人行噶啦。所以你咁計嘅話，你又要即係要解決，即係要個港股啊要好嘅話，除非你有啲新嘅賣點咯。如果唔係嘅話，就似乎真係要彈咧，要上咧唔易啊。同埋你個股值可能得到提升，咁呢個就個問題所在。咁啊，最後咧講一樣嘢啊，我今朝自己研究，有啲朋友都知噶啦。咁因為話説今朝早都真係比較有啲時間啦咁樣啦，咁我就研究翻嗰啲光刻機，即係內地啱啱未話提及到話，好似有啲文章提及到話可以整到8纳米嘅，咁我自己睇翻啲文章啊，同埋多得一啲朋友去幫手啦，揾啲資料啦，咁阿力嗰啲幫手啦，咁其實就你會知道咗，其實內地而家啱最新話嗰、那個即係個講法啦，有部架就而家可以整到啲光刻機出嚟啊嘛，咁而家應該最頂籠咧都係做到65纳米嘅啫。咁啊，未去到咁嘅地步咯。咁我都同啲朋友啲 share 呢樣嘢嘅。咁我有啲朋友都話唔係啊，佢哋而家內地都做到呢、這個，即係做咗呢個七納米嘅啦，即係呢個中心咁樣。因為佢哋都有啲以前買落嘅 EUV 機啊嘛。咁係嘅。咁但係 EUV 機本身就係因為你係要要多重曝光啦，即係 N+2 嘅技術啦。咁個量都好低嘅。
而且個成本好高。咁所以變咗你話而家呢一刻內地嗰個芯片個發展咧，都仲係爭啲。所以亦都解釋得翻啦，點解你見得到好似中芯啊、華虹呢啲嘅股價咧，會因為嗰件事啦，即係話內地可以整到光刻機呢件事咧而爆上去。咁所以就冇啊，都仲係要啲時間啦。咁啊，睇下內地有冇即係之後有冇可能有啲技術上面啦，睇有冇多啲突破咁樣先啦。咁但係當大家又當知道一樣嘢啦，咁樣啦。好啦，嗱咁啊講到呢一度啦，咁啊大家有問題嘅話咧，都可以再留言俾我嘅。咁我記得噶啦。總之呢幾日有時間，我就會研究一下隻江南布衣啦，同埋嗰隻嘅老婆黃金。咁啊，如果大家仲有啲股份想我研究一下嘅話咧，都歡迎留言俾我嘅。咁我哋就下個星期一再見啦。咁啊，多謝大家啦，同埋就春秋節愉快，我哋下個禮拜一再見，拜拜。